歡迎大家收睇2025年1月25號星期六兩場阿聯酋賽事、3場紐西蘭賽事同埋7場南非賽事越洋轉播賽馬日嘅賽馬貼士。頭場受注賽事將會喺阿聯酋當地時間晚上8點25分，即係香港時間凌晨0時25分。賽事編號 S1 嘅第一場，即係阿聯酋當地嘅第6場國際一級賽密通挑戰賽泥地1900米。呢項賽事只限3歲以上南半球出生馬同埋4歲以上馬參賽。總獎金368萬迪拉姆，即係港幣780萬。我哋嘅心水推介係6號阿聯酋代表偉績王、3號法國代表宋達區、4號南韓代表紅遍全球同埋5號阿聯酋代表帝權在手。賽事編號 S1 嘅第2場，即係當地嘅第7場，將會喺凌晨1點鐘香港時間舉行。國際一級賽傑貝哈特錦標草地1800米。呢項賽事只限3歲以上嘅南半球出生馬同埋4歲以上馬參賽。總獎金185萬迪拉姆，即折合港幣391萬。我哋嘅心水推介係7號全球史上獎金最高馬匹馬王香港代表浪漫勇士，4號阿聯酋代表呢項賽事嘅衛冕冠軍亮時杜力，6號阿聯酋代表不勞聲色同埋3號英國代表好威童子。嚟到紐西蘭愛沙尼馬場，頭場賽事嘅開跑時間係紐西蘭當地時間晚上6點23分，即係香港時間下午1點23分。賽事編號 S2 嘅第一場，即係當地嘅第4場表列賽卡拉卡8萬2歲馬大賽草地1200米。呢項賽事只限2歲馬匹參賽，總獎金100萬紐元。我哋嘅心水推介係9號太甜美、11號虛擬演唱、10號河畔美鎮同埋3號天生英勇。賽事編號 S2 嘅第2場表列賽卡拉卡8萬3歲馬大賽草地1600米，總獎金150萬紐元。我哋嘅心水推介係11號保聖傑、10號放明遠波、1號御殿同埋3號男士禮服。賽事編號 S2 嘅第3場，即係當地嘅第6場，將會喺香港時間下午2點43分舉行。國際一級賽火車路錦標
草地1200米。呢場賽事係公開賽，總獎金70萬紐元。我哋嘅心水推介係11號情到濃時、12號南方小艾、9號密探重任同埋5號神聖之理。嚟到南非海尼沃斯馬場，賽事編號 S3 嘅第一場，即係當地嘅第6場，將會喺當地時間下午2點45分，即係香港時間晚上8點45分舉行。表列賽奧運決勝錦標草地1200米直路。呢項賽事只限從未勝出過一級賽嘅次馬參賽，總獎金225000南非蘭特。我哋嘅心水推介係4號金騰加納、1號北歐追逐、12號糖果小鎮同埋6號分別。賽事編號 S3 嘅第2場國際一級賽，香港賽馬會全球會合彩池飛行冠軍錦標草地1000米直路，總獎金150萬南非蘭特。我哋嘅心水推介係8號咖啡文化、6號完美王子、4號大師同埋2號航海王。賽事編號 S3 嘅第3場國際級賽大都會錦標草地2000米，總獎金500萬南非蘭特。我哋嘅心水推介係10號8+18、7號澳洲皇室、4號未來專門同埋11號魔法師哥。賽事編號 S3 第4場國際3級賽政治家錦標草地1800米。呢項賽事只限3歲馬匹參賽，總獎金35萬南非蘭特。我哋嘅心水推介係8號大師傅、11號加利斯、12號航海旅行同埋1號日出日值。賽事編號 S3 嘅第5場4班草地1400米。我哋嘅心水推介係8號國王任務、13號明星地、10號保持真心同埋7號神馬警報。賽事編號 S3 第6場開普 A 班賽草地1400米。我哋嘅心水推介係3號船長、11號真王子、7號加利夢想同埋4號奮鬥6號。今日嘅每場賽事嘅預計開跑時間係南非當地時間下午
6:30，即係香港時間凌晨0時30分。賽事編號 S3 第7場，即係南非當地嘅第12場。4班草地1200米直路，我哋嘅心水推介係6號勁好日、10號卡里亞夫、7號戰車同埋15號黃金命運。